老豆，喂，啱啱買完餸翻嚟未？係啊，有咩食啊哥？嘿，今晚嘅買條野生鯇魚，嗱，你見過未啊？野生，你對我一種侮辱，你見過未？嗱，條尾啲似一樣啲嘅，你個身又像，我就係覺得佢似吊水鯇啫。嗱，同你鯇魚唔同啊，係兜喎，啊，細啲、尖啲。嗱，條似金色長啲嘅啦，係喎，好似旺腳臘咁嘅。係啦，你啲係野生嘅，你啲嘅喺山坑嚟整啲山坑，你啲真正山坑面。真正啊，你叫爆飯花啦。你竟然問我見過未？問題係我真係未見過。個點整啊？咁咁當我打邊爐鳩就啦。高端嘅食材往往只需要最簡單嘅烹飪方式。嗱，你派過嚟成球仔喺度浸，你結腸3斤幾重嘅咯，啲肉好實嘅。係好瘦身啊條魚。曬嗰啲。OK。拖買嘅要佢翻鮮翻難睇。一般我哋咧就選用呢啲前排要你打邊爐，簡單嘅醃製方法嘅，擠落去浸，好好食嘅。一個兜嘅啦。嗱，啲肉咧，睇住手。開佢先。哇！啲嘅手勢好專業咁喎。係喎。你打死都刮到，真係零舍不同啊。你想硬嘅一次嘅。好。1、2個3。嗱，以晒放油嘅呢條魚，真係金色嘅喎。啲骨，你睇條骨咁硬嘅。咁樣嗱。哦，即係好似煎角魚咁切法喎。切魚塊。老豆呢嚿可唔可以切魚片啊？得。我想試試魚片。啲肉好似硬咩咁，爽喎，估計肉係。爽先爽啊！你做啲沙先啊，魚皮啊硬，魚皮嘅你。哇，係。甜性都唔一樣喎，真係。爽先啊！你呢啲野生真係唔懂啊。睇先，識睇嘅朋友可唔可以幫我哋睇睇，係咪唔一樣啊？咩叫野生？個會唔會貴啲啊？你啲魚？嘿，你條嘅魚貴半，同你啲貴一半啊？係啊，25蚊斤。你啲魚係10幾蚊斤啫嘛。你啲人嚟喺韶關啊攞過嚟嘅。得幾條啫？我話你試試啊咁。貴口嘢我實買佢啊！我一睇就靚啊，睇個身材就知啊。睇身材。哇！呢啲幾好嘅。你睇瘦肉你知啊。真係好靚喎，立靚喎嗱。係啊，佢都欠木嘅。少少啦嗱，好。一食就唔同嘅呢個魚，或者嗱起晒放油㗎啦。食過先講。咁即係唔使講嘢。都欠木嘅，打派骨先。你啲靚派骨就基本上唔使點曬。梗雞啊！好。鹽生粉。啲水落去打佢，灑血水嘅。即係防止佢有啲異味啫嚇。係啊，因為啲血水啊。好，你啲係我嚟煮餸嘅派骨打邊爐。係啊，嗱，洗完之後粉紅色嘅喎。係啊，一定要咁大嚿啊。落咗啲薏米，微啲嘅一陣間，佢有啲薏粉喺度，煎食啲。OK。好，搞掂。芡西葱嗱，呢啲係醃料啊。嗱，拍薑係好味啲嘅。嗱，白切雞咁嘅。咁係啦。好，你都熟呀。追佢。清水打邊爐嘅調料就係咁樸素。得噶啦，豉油，好叫佢得啦。OK。好啦，清水一鍋，打邊爐。我哋呢個叫昌江水係咪？野生啊，真係薑落去，滾住佢先，擠幾嚿番薯落去先。番薯打邊爐。落幾嚿排骨落去滾佢先。番薯煲排骨，咩黑暗料理喎？嗱，試下啲野生魚啊。你係咪第一次食啊？真係野生鯇魚好大一次啫喎。係咪啊？唔係講假。就係開大火㗎。開大火啊！開大火。整咁啲。好。哎呦！哎呀，一壇滾啊，二壇熟，3壇口有福。，3壇啊焗。哇！你野生嘢攞碗咧。咦，整嚿嘢試試嗱，乜嘢叫做野生嘢？多謝。哇，金色嘅喎。爽味，好魚味，係嘛？靚唔靚？真係。
係啊，冇啲烘味，係咪咁凍啊？你要睇嚿芝士啊？好，招牌當中篤篤啲啊！係咪真係咁新你鮮啊？咪有炭啊！你自己睇下呢隻，咁食翻魚片，睇10年同啲魚咁啊！真係，哇！啲肉真係石板都唔換啊！食板都冇咁勁啊！唔睇啲肉，你睇成啲嘢，我啲肉真係啊！試，係咪啊？係喎，我啲骨啊，亞菜咁粗喎，真係粗到啲骨硬，有個象牙色嘅，白色咁泡流流啊！啲魚味咁凍，係喎，哇！非常之好食啊！呢個魚唔係講假少，香滑，而且咧佢有啲魚嘅質感啊，佢唔係種嘅雪嘅噃，佢係香滑得嚟咧，又煙煙韌韌，彈牙嘅，係，但係佢又唔係爽，佢係彈啊！濕濕添。好鮮甜，真係同平時買啲魚唔同，咪有所值啦！嗱，試試魚，野生魚嚟啊！係啊，好嗱，魚片咧，我認為必勝熟係 OK 嘅啦。嗱，哇，唔係假少嘅試塊，你話試試。嗱，你哋咁爛嘅魚片啊，係啊，俾多薑粒佢，冇貪啊！點啊？都感覺真係唔覺。但係我覺得你係啱嘅喎，係真係魚塊比魚片好食，唔係講笑喎。你魚塊係抌㗎。排骨，哎，嗱，邊爐排骨啊？未食過嘅朋友覺得佢怪，試試啊！食過先知佢係含金量喺邊度。爽爽滑滑嘅排骨啊，好脆啊，又香又滑。呢啲叫做飯面兜番薯。啊，唉，乜又咁食法又？飯面兜番薯你知道係乜嘢啊？我唔知。葱機啊！佢有飯食，點解要食番薯？就係咁夠飯食，每人得半碗飯。所以呢就要蒸2個番薯喺度，就加埋6碗飯都食，咁咪夠表啊嘛。咁咪叫到夠飯食，人啲飯面兜番薯。咁艱苦嘅咩？等我試試啦。打邊爐番薯就係聞所未聞。唔係你啲番薯嚟。即係又唔係難食咯，但係都唔好食。